2011年嘅6月18號，而家咧就係上晝嘅11:41。我哋 Uni Art 嘅攝影班同埋廣告班嘅同學咧就嚟到呢一度，呢度係邊度咧？我哋睇睇環境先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係中大。嚟到中大呢一度咧就有個 Pilot Project 嘅拍攝嘅。咁今日咧又有我哋一位專業嘅導師，指揮總指揮今日我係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總指揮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咧雖然今日落雨，但係咧天公就冇做尾，但係仍然咧好專業同埋好有精神地咧去室內進行拍攝嘅。希望我哋今日嘅工作順利。狂熱。今日呢個 project 好大㗎啦，用咗好多部機啊！有冇數過幾多部機啊？暫時未有，應該接近30部相機㗎嚇。我哋應該好勁嘅呢個 project，好宏偉嘅。你知唔知宏偉原因係點解？因為唔係同一款機啊，係鴛鴦674，呢下先勁啊！我知道自己的模樣，在這個世界上擁有可貴力量，我保護自己。呢件嘢咧係好嘢嚟㗎，好多年前我哋自己用揾工程師做嘅。而家係有啲人收到，有啲收唔到。根據部機嘅信號就應該全部都發晒㗎啦。咁就應該係個接收有啲問題佢哋嗰度。正式開始逐個人添。